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冰火。今日我哋嚟拍《Kamen Rider》系列。咁今次點解咁光猛呢？係因為我借咗奧丁一個燈，咁就可以補充我一個光猛嘅影片。咁我哋今集嘅開箱就係《Kamen Rider Saber》，雖然仲未播出，咁奧丁就有錢啦，咁就買咗呢一盒嘅，即係有埋副騎嘅禮嗰個盒啦。咁我哋睇下後面先。咁就會有兩個卡帶，書啦，唔好講卡帶啦，因為我成日講慣卡帶啊嘛。咁條腰帶咁本體啦，可以掹把劍出嚟啦，把劍咧可以換藍色嗰個嘢啦。之後亂咁砌嗰啲嘢啊，之後掃描啊嗰啲，咁裏邊就一陣間我哋就會慢慢咁介紹啦。咁我哋睇埋個盒先。好，開咗啦。係，咁我哋睇一睇說明書先。咁掹紅色嗰嚿嘢出嚟之後，掃描嗰個類似三角形嘅物體咁樣，之後再吸翻落去，咁就可以變成副騎一條腰帶啦。佢連嗰個袋嘅音效都會唔同嘅。好，得咁多。之後有獅子嗰本書啦，同埋藍色嗰塊嘢啦。咁樣，好，到腰帶本體啦，就應該有講埋龍嘅。咁腰帶咧就有個樣咧就似 XA 嗰個設計，3粒電池喺把劍度嘅，3粒 3A，教你點樣去砌。好似今次説明咧講得太長，可能我會剪一剪。咁啊，我哋睇一睇本體啦。首先我哋就嚟睇。説好的藍色呢？哦，原來漏咗喺裏邊。咁我一陣間先拆啦。紅色嘅背扣，紅色嘅，你當嗰個係劍柄啦。紅色嘅帶。全部係同一隻色嘅，冇其他顏色嘅，全紅色嘅，冇乜心思。把劍啦，同埋腰帶嘅，即係呢個唔係本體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先啦，因為條腰帶未有電。喂，咁我再聽一次啊！咁撳呢個底部嘅，咁想聽佢簡介呢，就掀第一頁，然之後要反光先可以俾你睇到，睇唔到冇所謂啦。咁你將呢本書向後掀一掀。OK，咁啊底部有3嚿嘢啦，同埋後面呢個銀色嘅咧就攞嚟俾把劍掃描嘅。咁而家把劍咧係未有電，所以我哋一陣間就睇。咁我哋睇埋藍色本書先嚇。藍色獅子。阿咧？點解冇聲嘅？阿咧？聽一聽簡介啦，咁睇下類似成個白虎咁啦，可能真係白虎。啲字啦，我唔記得咗點樣睇先啱嘅。冇啦，好，我哋睇一睇個底座先。底座咧就睇一睇外觀啊。咁三個樣啦，雖然呢啲都要長時間翻譯，雖然應該都冇乜含義嘅啦。咁跟住穿窿嘅
背面啦，都係扣住條腰帶啦，呢個底座嚟啫，同 XA 嗰條腰帶差唔多嘅，都係唔需要電池嘅腰帶。雖然把劍要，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埋把劍嘅本體啦。咁把劍嘅本體咧就咁裏邊啲底板唔知係咪算唔算底板啦？總之應該 LED 燈嚟㗎啦。之後呢個位咧攞嚟主要掃描嗰個位啦。之後嗰個斬擊掣啦，嗰個扣嗰個位啦，開關掣啦，入電池嗰個位啦。個重量咧就 OK 嘅，都你當菜刀咁樣咯。紅色我哋睇一睇個樣先啦。咁拉帶個樣咧就係咁樣嘅，咁就向上啦，定向下咧？應該向下，向下。咁掹就咁掹出嚟得㗎咧，唔使撳其他掣嘅。咁一樣啦，呢度後面有個類似三角形嘅物體，都係攞嚟掃描呢度再吸落去嘅。咁我睇埋藍色啦。藍色咧呢度就大部分都係空心嘅，呢度裏面凹入去嘅。之後副旗個樣啦，咁樣嘅。個 size 啱啱好，唔會頂到。雖然呢度好化學，你咁樣，就算你咁樣嘅話，就應該好容易斷，我覺得。好，咁我哋入完電池再見啦。會，咁話咁快，我哋就入完電池啦。咁我哋開個開關掣先。咁佢就講 Second Sword Driver 嘅。咁我哋插一插落去先。係咪太光啦？我校翻暗啲先。不如熄咗算。OK， 咁我哋就嚟試下啦。冇錯嘅話就擺邊㗎？擺中間？哦，擺第一塊嘅。咁變完啦，咁開必殺技好，我唔記得吸過添，算。我攞緊呢個去邊？我冇問題嘅，一開始佢都係當係紅色嘅啫，係，開必殺技啊！嚟。哦，插完落去就要撳呢粒掣嘅，再掹出嚟。小心啲。咁紅色呢個拉帶嘅必殺技就搞掂啦。咁我哋試一試埋藍色先，掹出嚟有聲嘅。睇下先，首先掹咗佢先，之後攞藍色呢嚿嘢掃描上面呢個顏色嘅位，之後吸落去，搞掂，之後懟落去。
覺得呢個音效麻麻地，佢好似冇電之後重複嗰個 BGM 咁樣。我變身啦。OK， 咁連斬擊個音效都唔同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開一開必殺技啦，咁就懟落去，撳呢粒掣。咁得前面有光嘅啫。咁我哋就試下兩個一齊嚟啊！紅色為主，掃描，吸翻落去，之後袋落條腰帶度，就紅色、藍色一齊嚟。係喎，仲有一個喎，咁我加埋呢個啦。咁我點拆好咧？是但啦。三本書齊晒啦，咁掹劍咯喎。我同大家講啊，呢條腰帶係超級複雜嘅，我想講，真係好複雜啊！都幾複雜。超複雜咯！咁佢個樣咧就呢個係呢個頭啦，呢個身啦，然之後左手右手啦咁樣。嗱，有一個版本。嗯？打直版嘅 OS。咩 OS 啊？打直咗嘅 OS。即係咩啊？咩嘢？塔陀霸啊嘛。哦。佢呢個打直版。哦，呢個打橫。求其係，sorry。誒，咁係喎，未開必殺技喎。咁斬擊聲效都係一樣嘅，我覺得呢段片係超長。咁仲有一個玩法嘅，就係唔需要條腰帶，就慢慢咁掃過去。我想試下啲嘢。我哋繼續數。咁最後個音效應該就係叫做嗱嚕好多嗱嚕好多，等我哋睇下有咩嘢啦。咁最多只係數3本嘅啫，所以我就亂咁懟咗落去。冇啦，就咁啫。咁我哋都唔知你想試啲咩。我以為佢 off 啊！呢個都唔係磁石，呢個係掃描器啫嘛。呢冇聲喎。冇聲啊！即係好似 XA 咁樣咋。你啲電入邊攞翻嚟。我媽子我，哈哈，哈哈哈。咁啲玩法差唔多玩晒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今集店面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店面就 like 啦，未訂閱就訂閱我，記住分享我店面。我哋下次繼續拍 comment 啦。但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呢個係邊個？